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麥啊。咁我平時咧都好中意聽歌嘅，但只會咧戴耳機啦，又或者係接駁藍牙喇叭聽。對於有要求嘅用家咧，返到屋企就會轉用喇叭聽歌啦。因為喇叭輸出嘅音場咧一定會闊好多，音樂嘅細節啊，定係開揚感都會好好多㗎。今次我哋又試用咗一款監聽級有源喇叭，佢可以直接駁落電腦，又或者係 DAP 數碼音樂播放器，甚至乎係其他嘅解碼器、串流解碼播放器，以及耳擴前級等嘅音響器材，令到喺屋企又或者係工作室聽歌都可以聽到高音質嘅表現。而我哋試用嘅呢一對 Fostex NF04R 體積就好的色啦，只有120x189x157mm， 一隻手都拎得起啊！擺喺 notebook 兩側咧都唔會好嘥位㗎。佢仲係品牌 NF 喇叭系列中首次以鋁壓鑄嘅機身製作，同其他用木材製作嘅音箱機身唔同。鋁壓鑄機身嘅聲音一般都係偏向清爽硬身，表現唔同音樂嘅時候咧，會更加有個清晰感㗎。由於佢係有源喇叭，音箱入面內建咗品牌自家製嘅高效能 D 類數碼放大器，為每隻喇叭提供50W 嘅功率，包括30W 中低音單元、20W 高音單元。音箱嘅頻率範圍達至57Hz 至36kHz。整體嘅輸出規格係100尺房間加埋客廳都有足夠嘅力量啊！唔似普通嘅電腦喇叭，開大聲啲都會拆聲啊！聲就夠大啦，但相信大家唔會下下將喇叭校到最大聲嘅。所以設計呢一對喇叭嘅同時咧，單元同埋音箱嘅結構都係專為細空間使用而設計，令到佢喺細音量輸出嘅同時咧，都可以聽到勁多嘅細節㗎。廠方仲話 NF04R 係專為近場聆聽用家而設計，將往常喺喇叭背出現嘅低頻氣孔轉為放喺喇叭嘅前面，咁喇叭咧就可以更加貼牆擺放。無論係專業嘅錄音室，又或者係家用嘅錄音設備，甚至乎係音樂發燒友用嚟聽歌都非常適合啦。不得不提佢自家設計嘅擴音組件，其實仲有另一個優點㗎，就係可以令到成個音箱嘅結構都能夠根據單元而優化，做到減低功率傳輸嘅時候與音頻信號之間嘅相互干擾同埋失真，令到喇叭聲音更加忠實還原出品牌想要呈現嘅聲音特性。介紹完 NF04R 嘅好多賣點之後，咁我哋再講下佢嘅規格特點啦。NF04R 係一對2路前置低音反射有源喇叭，由上面19mm 嘅 UFLC 軟頂高音單元，同埋下面黃色4寸100mm 嘅 XL 型中低音單元組成。呢個單元係 Fostex 嘅獨家技術，同其他單元唔同。佢嘅旋轉紋設計同埋側邊不規則嘅邊緣結構設計，呢種結合咗品牌 XL 振膜形狀同埋 UDR 切線邊緣嘅設計，能夠減低不正常嘅共振反應，同埋提供更穩定線性嘅中低頻頻率表現。音箱細細就有如錄音室監聽級喇叭嘅表現啦。咁我哋睇下喇叭嘅背面啦，喺下面咧就會見到一個8字形嘅電源插頭，左右喇叭都會有駁電位，而且同時都擁有獨立嘅開關掣㗎。Input 插頭係 XLR 同埋6.3mm 插頭兩用。當駁有 XLR 插頭外置解碼器嘅時候，就可以好似咁直接駁到喇叭出聲啦。如果係駁 DAP 數碼音樂播放器，又或者係電腦、notebook 之類等嘅器材，就可以另外選購 3.5mm 配 6.35mm 嘅插頭線，直接插到 input 端就得啦。最後喺喇叭嘅背面仲有一排可以調整音壓水平嘅功能，呢個功能有1、2、3、4個切換調整開關，4個控制鍵分別係唔同組合嘅開關，可以調整低音嘅水平。例如最左手邊嘅第一個就可以控制喇叭嘅音量，由0dB 或者係加10dB嘅調校，而中間嘅第2同埋第3個就可以調整-2dB、-4dB 同埋-6dB，而最側邊嗰個咧就可以調整高頻修正，令到唔同用家可以根據房間大小、接駁器材而調整至最適合嘅設定。成個喇叭嘅功能同優點已經介紹晒啦，但規格點勁，最緊要個聲都要啱聽。所以我哋一齊試下呢個喇叭到底係咩聲底啦。今次試聲呢，咁我哋就會用2種嘅方式接駁嘅。首先我哋會以 DAP 解碼輸出，利用 DAP 3.5mm 插頭輸出，再用3.5mm 至6.35mm 轉換線駁到 NF04R。而 A&K SP3000 DAP 輸出，播放一段演唱會音樂，喇叭音量設定喺60%。
我覺得呢對喇叭嘅聲咧，就係偏向中高頻高清晰度為大方向啦。高頻嘅開揚感好好，中頻嘅人聲通透，而低頻個彈性都好豐富㗎。聽女聲嗰陣咧，有一種小清新嘅感覺。針對樂器嘅表現啦，每個叮叮聲咧都可以聽到好分明嘅定位，成個聲音咧都好清晰自然，感覺係非常討好。如果大家有外置解碼，又或者係台頭耳擴等嘅器材咧，都可以一樣將有源嘅喇叭以同樣嘅方式接駁。或者如果個器材有 XLR 輸出，就可以用埋 XLR 端子接駁到呢對喇叭度啦。接駁方式同用 DAP 一樣簡單，只要將外置解碼器嘅 XLR 端子直接駁落喇叭，就可以用外置解碼器嘅輸入端子接駁到其他播放器啦。例如我哋今次所用嘅係 Burson Audio 嘅 Conductor 3X 3合一解碼前級耳擴，佢除咗有正常嘅 USB-C 輸入，俾電腦同埋 notebook 接駁作 CAS 用之外，仲有光纖輸入。另外內置藍牙 5.0 就可以俾智能裝置作為音樂輸入訊源啦。咁樣無論喺電腦啦，或者係手機播放串流音樂，或者係高清嘅音樂檔案，都可以駁落 NF04R 輸出聽歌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就試下將喇叭嘅音量咧調至30%。雖然音量減低，但就冇減低聲音嘅質量，應有嘅細節咧依然都係聽到嘅。中低頻嘅動態亦唔會覺得冇晒。而一對體積咁細嘅有源喇叭嚟講，佢嘅音色咧真係非常之好啦，好適合經常喺房入面聽歌嘅朋友啊！今次嘅介紹就完啦，咁你有啲咩仲想我哋 Scoop 同你哋介紹同埋實試嘅話咧，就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，記得開埋鐘仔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，下次見！